周家廣州演龍館省神委儀式，我哋有請演龍師傅、林錦發師傅、盧廣發師傅一齊幫我哋做呢個開光儀式嘅。咁首先就係有呢個周家五府宗師神位，宗師神位會中門，風調雨順，萬事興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咧就係上路跑。香火鼎盛敬祖師，好，跟住嚟講咧，我哋就係上足球嘅，中原東方迎紫氣，獅敲西方震空聲，就保大地，有一個五金拋開光嘅儀式，整絲銀腳。熱輝煌，爐頭插香接財氣，詩舞八方客滿堂。